傳聞喺澳門盧城區有個街坊海味大神，附近60-70蚊淨係食個碟豆飯，佢呢度竟然係俾鮑參翅肚你食。我本人做廚師50年㗎啦，我認為就係澳門市面上揾唔到有咁平啊！往日啲親戚話過大海就係魚翅撈飯，我都未知道真係咁爽。哇！呢餐我感受得到啊！今次嘅餐味，先多謝下本地粉絲 Angela 嘅帶路啊，咁先俾我哋發掘到咁正嘅寶藏啊！唔單止係自己餸啊，仲有呢個海味大神成哥。呢個老細原來係我哋恒炭嘅鄉里啊！我啲粉絲話你啲翅好好食喎。我做幾廿年廚房，我啲鮑參翅肚呢方面就好有心得嘅。成哥啲海味呢，就係一個字大，乜柒都大，乜柒都要好用。但係最拿手嘅都係佢嘅炆乾鮑啊！我最旺嗰個月我賣到80斤鮑魚，乾鮑。因為我煲鮑魚咧，我煲好多㗎，我一煲幾廿斤㗎啦。我哋梗係用老雞啦、排骨啦、雞腳啦落去熬25頭咧，大約係要煲10零個鐘，唔係浸乾浸啊，4到5日到啊。食過嘅客都話好嘢。當你一切落去就知乜嘢叫做大師炆到啲乾鮑係彈刀，而且入味㗎。如果連埋啲鮑汁一齊食嘅話，衰鬼啊，香到咧！啲鮑魚一直嚼，一直就有鮮甜味彈出嚟㗎。我都唔知點講啊！有啲嘢咧真係要出得港澳先食得到你啲味道，即係齋係個汁啊，都已經了不得啊！真係。正所謂人生於世上有幾多隻鮑魚，如果再結合埋順德最出名嘅炆雞，好一嚿大雞包啊！我最中意食大雞包。鮑魚就爽，雞肉就鮮，撈埋一齊真係好雞包啊！就係順德味。我要再重點講次啊！今餐我哋所有嘅鮑魚都係乾鮑啊！之後嘅龍湯花膠翅更加係都講道理，係大花膠、大魚翅。好刺激啊！越睇越覺得阿成哥真係成個菜新下飯喺澳門嘅大佬，50蚊一個餐蛋麵你都覺得佢有良心噶啦，點知佢連佛跳牆、龍蝦撈飯都係街坊㗎，甚至叫我哋好到用碗仔翅淋炸雞，竟然有不一樣嘅風味。哇！啲雞嘅脆皮吸就碗仔翅啲汁，唔好俾麥當勞知啊，油車㗎啦！食到最後，成哥你竟然仲嬲一手？我暫時食雲咧，我都未見過我嘅麵咁正宗，真正嘅正。我哋嘅雲吞係用虎蝦肉。哇！你嘅麵幼到，簡直係啲鴨蛋黃嘅顏色，你未食俾你睇到佢靚啊！爽到啊！睇下今次大鑊啊！大鑊啊！我發龍都會笑，好爽啊！成哥，咪咩發號要見啊！總嘅嚟講，我都唔留意添，我一味用人民幣你俾我都覺得佢抵食啦！依家仲嚟收澳幣嘅咋？你過到去大海，無論你做乜都好，食翻個魚翅撈飯、龍蝦焗飯，但係咁貴咯，一般人都消費得起，咁富豪咪抵你做富豪啦！以後我過真大海都嚟揾阿成哥食成哥，成哥好正啊！驅風啊！驅風我驅風啫。喂，花師奶，你同阿成哥係鄉里喎，整一樽嗰個原汁邊糖做雪梨俾你，平時20蚊一個嘅，咁你10蚊啦。我啲粉絲老弟你都一樣係咁喎，10蚊。順德啊都冇啊，10蚊啊，4隻雪梨啊，飲晒打包攞住佢制街飲喎，成哥啊，點解你咁益我啊？